我心知就得啦。咁嗯咁我可能都會話，我覺得好中意啊。喂，你呢個仲還心喎，大佬。唔係，我可以好中意佢嘅人噶嘛，我唔一定好中意佢笑話，我好 OK 中意啊，唔係特喂，登我中意啊！你件衫靜音咗後面嗰幾個字咯，真係我好中意啊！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心照啦，我係 Daphne，我係阿傑。係啦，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玩一個 Dilemma 嘅遊戲啦，咁就係 present 一個兩難局面俾大家，睇下大家會點樣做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其實係一個一難嘅局面嚟嘅啫，一難嘅局面，係啊，一難嘅面啊，好好食啊！呢個局面，係啦，咁就所以想睇下你咧喺呢一個咁困難嘅 situation 入邊，你會點樣做啦？好，我想講一難而家轉咗，即係唔係食拉麵，食焗面咯。呢個係你新開嘅一難可以做到嘅咯。好啦，咁就話説咧，你一個細佬啦，咁佢咧就好中意玩棟篤笑嘅。咁有一日咧，佢就邀請咗你去聽佢講一個棟篤笑啦。咁嗰啲棟篤笑就係有好多觀眾喺度嘅，咁佢就喺上面講啦，咁啲觀眾喺下面笑咁樣啦。咁咧你就應承咗佢，咁就好啊，我去支持你啊。然後咧你就去咗聽佢嘅彩排，咁同你想象中一樣咧。嗰啲笑話咧係一啲都唔好笑，咁你知道咧，佢喺當日演出嗰日咧係一定會出醜，一定會好多人噓佢啊咁樣啦。咁你好想叫佢千祈唔好去啦，但係你又好驚傷到佢自尊心。叫佢唔好去，即係佢唔係已經要去㗎啦咩？係啊，但係你好想勸佢，哎呀，不如你再諗下啦，不如你唔好去啦咁樣，係啦。咁你心入邊係覺得哇搞唔掂啊，真係唔好去啦，但係又好驚傷咗佢自尊心。咁喺呢個情況咩係叫佢唔好去定係我自己唔好去聽啊？叫佢叫唔好去做，叫佢唔好做，係叫佢唔好做啊！直情覺得佢污染咗人哋耳仔啊嘛。咁你會點做咧？喺呢個情況之下，咩啊？呢個係咩？呢個係比賽嚟㗎，定係 show 定係一個咩嚟？ show 啊，即係嗰啲 comedy stand up comedy 嗰啲 show 啊，即係你當黃子華棟篤笑嗰啲 show。咁但係人哋唔係買飛入嚟睇嘅，人哋係買飛入嚟睇㗎。咁點啊？退錢係啊，你可以叫佢重新考慮過，唔好上台咁樣咯。咁 harsh 嘅咩？我唔係一個咁 harsh 嘅人嚟嘅喎。就係咁樣啦，而家情況就係咁。咁好啦，我而家角色扮演一次。Okay. 好啦，咁我講完啊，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。喂，點啊，阿哥？頭先聽完我嘅棟篤笑，你覺得點啊？我覺得好好笑啊，不過都真係仲有進步嘅空間咯。係啊，點樣啊？好好笑啊！你頭先笑咗幾多次啊？你覺得最好笑邊個笑話？笑咗咁多次就梗係唔記得笑咗幾多次啦，係咪先？係同埋呢啲笑話一連串噶嘛，真係好難記得邊一個點咯，真係。點會啊？你覺得咁好笑，你一定記得一個噶喎。真係唔記得喎，呢啲笑係好當下嘅事情嚟㗎，真係唔需要記得。同埋我笑同你笑嘅位可能唔同㗎嘛，係咪先？係啦。咁如果咁好笑，不如你聽日叫埋你啲 friend 啊，叫埋阿爸阿媽一齊嚟啦。咁搶啊乜呢個人？就係好有自信，佢先至會覺得自己可以搞到個棟篤笑嘛。我想問，我哋回到翻呢個，究竟呢個一難嘅局面係咩啊？我想問。一難嘅局面就係你好想話俾佢聽，佢真係好唔掂咯。OK。但係你又好驚傷到佢嘅自尊心。OK，即係我其實係一定要話俾佢聽，佢唔掂嘅。你個心入邊係咁諗咯，你都可以決定唔話俾佢知嘅，即係由佢醜落去一直，即係由佢一直都蒙在鼓裏都得嘅。哦，但係你可以 foresee 到個 situation 就係佢聽日上台嘅時候，啲人就會 hurt 佢咯。即係如果你唔話俾佢聽呢個 honest 嘅 feedback，佢就會受到。咁我覺得都幾好啊！即係唔係就係就唔好由你個口。係啊，就唔好由我口講出嚟啦，即係受到世人嘅 feedback 俾佢啦，呢個就可以。咁但係佢會超慘咯，即係嗰個重創係大過你話。即係你覺得會有 trauma 係咪啊？係啊。係啊，即係去到上到台嘅時候，全部人噓晒佢喎，好慘喎。咁呢個未來都只係一個可能性嚟嘅啫，都唔一定噓晒佢嘅，係啦。
即即係有可能係你嘅 taste 太差，唔識欣賞。係啦係啦，同埋咁就算你唔識笑，你都唔會 hurt 㗎嘛，即係就係喺個心入邊反下白眼咁樣啫，即係就未必會講出嚟嘅，即係可能大眾都好似我咁樣費事講出嚟。但係人哋俾錢入場睇嘅喎，同埋嗰個文化就係、即係外國嗰啲文化真係會即刻講咁樣咯。哦，咁啊，即刻講嘅意思即係喺個 show 度就係、哦，即係有啲會叫你 go home 咁樣啊嘛。我想問下點解佢仲可以賣到飛？佢多點樣做到？唔係，因為係冇人知噶嘛，即係未有人聽過，咁 Okay. 所以咪話有個 stand up comedy 咁我咪去咯。我知啦，嗱咁佢要賣到飛。即係佢應該係學過棟篤笑，即係佢唔係佢唔係亂咁嚟嘅一個人嚟噶嘛，咁一定係有啲老師啊乜鬼嘅係咪先？我唔知喎，你有冇睇過外國嗰啲劇好 cam 嗰啲劇咧？冇睇過。通常都係嗰啲細個有好多 trauma 嘅人，然後就去做嗰啲 stand up comedy。點解會好笑嘅？唔會拜訪名師噶喎，即係都可能。即係佢哋係天生就好好笑。佢哋覺得自己想帶歡樂俾人。咁但係佢哋係咪真係好好笑咧？冇人知噶喎。即係同埋好唔好笑呢啲嘢學你。咁但係唔係啊？但係你通常買得飛，即係入邊你個人 show 喎。你而家唔係去嗰啲，你唔係參加某個節目喎。你個人 show，你個人 show 咁應該即係例如咧，即係黃子華你搞個 show，咁黃子華都話晒都冇㗎。你嗰陣時 final year project 搞個 show 都冇人知你跳成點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冇人買飛，所以冇人買飛。咁其實如果少人嘅話咧，咁即係其實 hurt 聲都唔係好多啫。都係嘅，但係始終咁多外人俾你嘅評價，我諗可能真係會傷心啲嘅。我覺得呢個傷心可能係人生必經嘅階段。即係你要佢重創一下。如果佢變成咗佢嘅 trauma 咧，變成咗 trauma 咁就再 heal 下咯。即係你到時先再出嚟幫手 heal 佢係嘛？都未必一定係要係我嘅。即係呢個就再揾其他人 heal 佢啦。即係你決定係會唔講嘅，你就會好啦，唔緊要啦，你聽日就去啦，一定會好多人俾掌聲你㗎。咁我覺得我唔會，我唔中意講反話。係啦，即係唔中意講大話咯。即係我覺得我會可能好輕咁樣講啊，都 OK 嘅咁樣嗰啲咯。如果你講都 OK 嘅，嗰個人一定 sense 到你係覺得佢唔 OK 咯。咁咪得咯，咁咪搞掂咯。我知啦，咁即係你係會話都 OK 嘅，但係你個面部表情就會話俾佢聽，其實好唔 OK，但係佢又唔使直接知道呢個 comment 係咪？咁都要佢有聲先得嘅，其實。咁如果冇聲，即係嗰啲心底裏超級有自信嗰啲，咁我都幫佢唔到啊。又或者佢唔係冇聲咯，係佢唔想接受咯。咁可能就要俾佢聽日俾啲觀眾批評下，可能觀眾批評完都 sense 唔到。咁 OK 喎，咁佢會喺自己嘅世界好開心咯，永遠地快樂。冇錯，永遠地快樂。但佢賺唔到錢啦，因為之後會有再有人睇佢 show。其實有好多可能性呢個問題。係咁啊，同埋都要睇你細佬個人本身係點。但係我估佢講笑話咁難聽，佢都決定要搞一個咁嘅 show。我估佢本身都係一個頗活喺自己世界嘅人嚟嘅。笑死！係，如果係我嘅話，我覺得我以前係一定會講。一定會講嘅意思係，即係你真係好唔係好笑喎。我唔會咁 harsh 咁講嘅，我會話係咩？可能唔係好啱我口味咯。我唔咪同我差唔多。我會話我唔會講話，我唔會講話好笑咯，即係我唔會話 OK 咯，我講唔出，連 OK 都講唔出。係啊，即係我覺得呢件事好違心，同埋我會覺得好驚佢一世都唔知自己唔好笑咯。但係我而家係會選擇唔講嘅。咁點解有呢個？即係點解會有個轉變？係因為後來我發現有啲嘢自己心知就得啦，真係唔需要話俾人知咯。係啊，因為同埋有陣時都唔係到你話俾嗰個人知咯。都啱嘅。即係唔一定要係你話俾佢知，可能係其他人有更加好嘅方法，佢突然間會知，或者佢有一日自己就會 get 到咁樣咯。或者可能你話俾佢知，其實佢到最尾都係唔知啊。係啊，所以佢就話，當佢仲係滿心歡喜問你 comment 嘅時候，由你咁樣打擊佢，可能佢會更加唔想再聽你講嘢。咁所以我就算得我維持良好嘅關係，
我心知就得啦。咁嗯我可能都會話，我覺得好中意啊。喂，你呢個仲還心喎，大佬。唔係，我可以好中意佢嘅人噶嘛，我唔一定好中意佢笑話，我好 OK 中意啊咁樣。咁呢個係咪算係特登誤導啊？即係我好中意，但其實唔係中意你個笑話。唔係特喂，登我中意啊！你件衫。唔係，我中意你對呢樣嘢嘅熱情啊，唔得噶咩？ OK，唔係就係呢？你呢個靜音咗後面嗰幾個字咯，即係我好中意啊！我可能會講埋話，我好中意你對呢樣嘢嘅熱情。 OK，咁樣嘅， OK 咁我都係講緊真話嘅。 OK，呢啲係咪叫嗰啲 white lies 啊？即係講一半又唔講一半嗰啲。我突然間諗起嗰啲動漫啲咩好中意即係咧突然間轉個面，跟住之後就講後面嗰啲聽唔到嗰啲。又或者後面出邊有啲字咁樣，但係冇講出嚟。係係啊，真係咁咯。即係我估唔到喎，我估唔到我哋兩個都係決定唔講咯。因為我覺得我哋兩個都係比較直接嘅人嚟嘅。都係嘅。我以前會唔會講咧？我以前可能都會講啦，可能我以前因為我覺得冇所謂啦，話俾你聽，你 hurt 咪 hurt 咯。哦，但係你而家都唔係因為擔心佢 hurt 唔 hurt 而講。而家係都可以咁講嘅，但係我覺得都係有少少同你個心態一樣嘅，即係佢唔需要喺我把口度知咯，係啊。以前我有少少就係想特登話俾佢知。係啊，我明，真係好想話俾佢聽，是我先看到的嘅感覺啦。但係其實係冇意思嘅，因為係你純粹就係 show 你嗰個權威啫嘛，想即係想要話俾佢聽，我就係睇到咯。但係其實係對佢嚟講完全冇用喎呢樣嘢。係嘅，係嘅。係啊，哦，所以唔係㗎，如果佢真係願意接受嘅，咁咪有用咯。都要睇佢想佢人生係點咯。即係佢真係想要喺呢方面鑽研嘅話，咁咪有用咯。但係如果佢只係想活一個開心嘅人生嘅話，咁其實唔需要聽你呢啲嘢。都係嘅。唔係，不過可能我平時咧都會 assume 咗一個人，佢可能就係會想鑽研，即係會去可能滴啲一件事啊，或者可能會去諗多啲啊。但係其實好多人係唔中意諗嘢。係啊，我覺得係。所以就係話其實係我哋嘅 reality 同其他人係好唔同咯。都真。所以如果我夾硬要咁樣話俾佢知，其實未必一定係佢想要嘅嘢咯。都係。但我以前就會覺得，我自己一定會好想聽，所以我一定要話俾人聽。係啊，啱啊。但係其實唔係咯，好多人都唔想聽，冇人想聽其實。我都覺得我係嘅，即係因為我自己會想聽，所以assume人哋都會想聽。係啊，我都覺得我係咁。但係而家就發現，真係好多人其實唔需要聽。係。同埋唔需要由你把口度聽咯，其實。係啊。我想講，尤其是咧，我同我阿媽傾偈咧，即係。佢成日好多嘢都係唔想聽嘅，其實，跟住但係我就係乜嘢都要問到底，乜嘢都要知咁樣樣啦。跟住之後佢就會覺得我好煩咯。係啊，唔係，其實我覺得有陣時真係好難嘅，有啲嘢係自己真係未 ready 去接受啊嘛。當你死追爛追嘅時候，其實就嗰個人就會好唔開心咯。我曾經試過同 friend 有個 conflict 就係，即係我又死都要講真話，就係喺佢唔 ready 嘅時候，就係要話俾佢知咁樣啦。咁佢都覺得。咁我而家就係唔想知啊嘛，咁其實你都係想我聽啫，最後咁如果我呢一刻根本就唔 ready 去聽，你講都冇用㗎。啱啊，啱啊。係啊。咁但係好難拿捏喎，究竟幾時先至要講，幾時先至唔講，即係一個 fight 嚟嘅係嘛？我覺得係當佢真係喺嗰個困局，然後佢 seek help from you，即係問你啦咁樣。咁會唔會有啲人係唔識問嘅咧？咁我覺得可能就係時機未到咯。因為我覺得如果佢真係好辛苦、好 struggle 嘅話，佢應該無論點都會想問。我又覺得未必喎，可能真係有啲人就係自己病埋一邊，跟住之後就係咁跌入一個漩渦入邊嗰啲。但係 I mean， 如果佢真係做 stand up comedy， 佢嘅受眾係人嚟噶嘛，佢點都要問噶嘛。即係如果佢本身唔係㗎，你做完咪做完咯，唔使問㗎。但係冇人笑，同埋之後冇人再嚟，咁。即係 I mean， 如果你嘅觀眾係人嘅話，我覺得佢點都會想問咯。但係如果你嘅觀眾純粹係一啲 programming 嗰啲嘢，咁我就覺得你掟埋一邊係可以咯。
但係有啲嘢就係即係如果撇除呢個棟篤笑啦，但係有啲嘢就係人哋唔講你知，你就可能真係一世都唔知咯。哦，係㗎。係啊，所以我就係以前我成日都會好想有人話俾我知一啲我睇唔到嘅嘢咯。跟住就好想將呢一個諗法都擺喺人身上，所以就好想話俾人知咯。唔係咁，所以咪就有個盲點咯，就係有啲人如果佢哋真係唔中意問嘢，即係佢係好 I 嗰啲人咁樣，咁佢真係唔係特別中意可能問人 comment 啊咁樣，或者可能去主動 seek help 啊。咁但係你覺得佢內心係想唔想知㗎？佢內心可能想知㗎，但係佢未必可能佢想知，但係同想喺人哋即係用咁你想知佢有好多方法㗎嘛，即係例如我透過我自己係咁喺度自我思考咁樣樣，或者我透過我唔知啊，可能靈性工具咁樣樣，咁我唔一定要同人傾偈或者同人哋把口中知道㗎嘛。咁所以就係咁，佢就會用佢嘅方法去知咯。咁我就唔阻止佢去揾佢嘅方法咯。咁你會講咧？咁你會唔會主動講咧？我唔會啊。你唔會？我而家唔會咯，以前會咯。以前捉住佢，捉住啲頭髮。唔係，但係其實可能佢唔抗拒喺人哋口中知嘅，只係佢唔會主動問咯。咁我而家 to play safe 我都會唔講。To play safe。係啊，因為舐過太多次就係人哋真係唔想知咯。OK。係啊。咁如果佢唔問我，而家都傾向唔講咯。但係如果所以其實你呢個都係 trauma。係我嘅 trauma。唔係，但係我又喺度諗，因為嗰個人係你嘅親人啊，又或者如果佢係你嘅伴侶，你以後往後嘅生活都要同佢一齊過啦。其實你要講嘅 urge 係會大啲喎。我覺得。都啱，都真啊，都真。係啊，即係如果呢個係你嘅伴侶，然後佢以後係靠 stand up comedy 食飯㗎啦。因為兩個都冇做嘢，咁我諗可能我都會講啦，係會對象都好緊要，其實都真，但係細佬就由佢啦。細佬都可以唔講，係咯，除非你之後要同細佬永遠一齊住咯。唔係，同埋都同佢 close 唔 close 係都有關嘅，真係。我哋今集嚟到呢度又差唔多啦。唔知遇到相同嘅 situation，你又會點樣做咧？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啦。拜拜。拜拜。